JW 黃浩儀、胡鴻鈞都有嚟撐場，而蘇志威同 Dear Jane 等就送上花籃祝賀。之前有傳坤哥同 Hubert 不和，呢日見到兩位攬頭攬頸，不和傳聞已經不攻自破啦。點解你又會喺度嘅？你哋兩個唔係不和咩？我睇下真係。望下個現場，睇下如果之後有咩幫手咧，就自己衝落嚟攞噶啦，就當自己屋企咁噶啦，係啊。咁我可唔可以㗎？可以免費 sponsor 喺度瞓埋嗰度有自己屋企啊嘛。唔係啲衫可以免費攞啊？其實唔係借大家啱着咁，梗係冇問題啦。唔係借，我係攞啊！都得，好唔好啊？搞清楚先，冇問題，冇冇問題，你就得。坤哥之前同 Penny 陳國峰開嘅拉麵店搞得有聲有色，呢次自己有晒經驗再搞小生意，相信一定會賺到盆滿缽滿啊！賺唔賺到就冇咁快諗嘅，但係只不過係可能諗咗嗰個服務嘅質素，即係究竟大家即係因為要 run 一 run 睇下大家對我哋有啲咩嘅改善啊要求啊，咁其實帶入到嚟大家都滿意嗰個服務嘅質素嘅。咁自己嘅目標咧越做越大，開分店咁樣。其實都希望嘅，咁睇下到時黃君肯唔肯去投資啊，幫下手啊咁樣。我一定每佢開幾多間，我間間都攞。係。女士咧？嚇？女裝得而家興 oversize 啊嘛，真啲女仔係咪啊？係咯，你應該好清楚。都大小通殺啊嘛。唔知 JW 係咪見坤哥搞生意搞得咁成功，佢都話有興趣開鋪噃。其實我覺得可能。